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嚟 This Channel。由於去 Waterloo 嘅第3日冇拍到任何片，所以今日勤力啲，一次過拍2間餐廳。大家咁咧，依家係我嚟到呢個 Waterloo 嘅第4日。咁琴日因為咧就冇時間拍片，依家就係放 break 嘅時間。咁我咧就係諗住去食一間 pancake 鋪頭啊。咁因為咧好耐冇食過 pancake，咁而呢度又有喎。咁就係前面呢間，咁佢就喺商場出邊嘅鋪頭啦。咁依家又落緊雨，其實好唔方便。咁我咧就係去到3點嘅啫。本來以為呢一種類似早餐店嘅鋪頭啊，去到食飯時間唔會太多人。但係當日我哋12點到1點到先去放 break， 基本上咧都坐滿晒咁滯啦。入邊好似有間包廳，我哋而家咧就等入座啦。咁佢呢一度咧，首先一開頭就係啲嘢飲啦，咁然後跟住咧佢就有全日早餐，咁然後咧跟住佢入嚟仲有佢啲pancake 啦，咁亦都會有窩夫啊、Benedict 蛋啊、奄列啊、三文治啊，咁佢另外都有吐司啦。跟住佢都有 lunch 食嘅，所以都唔一定係食 waffle pancake 咁樣樣。嗱，咁仲有 crisps 托麗餅啦、沙律啦，咁後邊都仲有啲 burger 咁樣樣嘅。咁所以 even 係女仔想嚟食甜品，咁男仔過嚟咧都可以食啲飽肚啲嘅鹹點。咁我依家咧就睇下食咩先，咁然之後就落單再話俾大家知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咁我咧就最尾嗌咗一個士多啤梨 cheesecake 口味嘅 pancake 啦，再加一杯 banana strawberry 嘅 smoothie。咁因為咧店冇冷氣好熱，咁然之後跟住我就叫嗰啲外賣杯俾我啦。咁飲落去咧其實係好 fresh 嘅感覺，唔似係用糖水啊，或者係嗰啲糖蒸開嘅，完全係新鮮水果打出嚟嘅味道嚟嘅。咁之後跟住咧就係嗌咗個 strawberry cheesecake pancake， 佢係超級大一份，應該係3塊 pancake 咯，超大塊。咁然後跟住咧，佢就嗌咗一個炸雞窩夫啊，咁就係鹹點嚟嘅，有4件窩夫啦。咁炸雞就係雞碎，唔係一整嚿完整嘅，佢切開咗嘅。是不是北美所有東西都這麼大一份的？不是，是你說的多倫多都是這麼大。哦，只有多倫多最小氣。少少俾你先啊！平時咧，你超市自己買嗰啲士多啤梨咧係酸嘅，但係呢一個嗰啲咧，雖然未至於話日本士多啤梨咁甜，但係咧起碼唔酸先，因為好難分開一片片嘅 pancake啊，所以我一次過3塊咁樣切。有啲肉桂喺上面啦，跟住佢本身話有啲 cream cheese 嘅，唔係我有食唔出有啲咩 cream cheese。咁你就食落去咧，少甜啦，少少甜啦。咁但係因為佢啲醬咧通常都係淋喺面頭，所以其實中間嗰2層咧係冇任何醬，咁所以面頭嗰塊有啲甜之後個底嗰啲都 OK。咁之後佢一塊咧都好厚身，所以一定食。同埋咧，佢呢個 pancake 咧係嗰啲麥當勞式嘅 pancake 啊，唔係嗰種日本嗰啲 soft 嘅 pancake，所以咧係好飽肚嘅。咁依家咧就試下 Blair 嗰個炸雞窩夫，先試咗炸雞先啦。佢有炸雞咧係墨西哥辣椒醬啊，所以佢係酸酸辣辣咁嘅味道嚟嘅。咁然後跟住佢有炸粉咧係嗰種麥香雞嗰種炸粉，所以就比較硬身少少，唔係脆身嘅嗰種炸粉。咁再拎佢少少窩夫試下，佢個窩夫上面咧係一啲芝士醬嚟嘅，咁但係唔會話好濃郁嘅芝士啦，即係少少芝士味咁樣啦。但佢窩夫咧係好腍啤啤嗰種窩夫嚟嘅，唔係貓磚窩夫，咁所以咧最夠 pancake 多啲。咁依家咧就專心食嘢先啦，因為畢竟而家係放 break 嘅時間，都唔可以咁差甜，就咁啦。A few hours later。Hello 大家，咁依家已經收咗工咧，咁就準備去食呢一個晚飯。咁我哋今次嚟到嘅咧就係好近呢個 Cornerstone Mall 嘅一個小 plaza 啦。咁呢一間餐廳就係我哋公司嘅司機介紹嘅，咁就係食越南嘢，中文叫邊城啦。咁就係泰國嘢再加越南嘢嘅一間餐廳，佢仲有肥水飲添喎。咁入到去餐廳嘅環境咧係超闊落、超大噶，台嘅數目咧都非常之多，而且台與台之間嘅距離咧都比較鬆一啲噶，唔會話坐到好逼夾咁樣。同埋可能因為我哋早去嘅關係啦，咁所以啦都唔算話爆場。呢間餐廳入邊佢係你自己寫嘢食，寫個 number 啦，跟住你要細碗大碗，定係得大碗咁樣，咁你就自己寫啦。即係譬如呢邊咧，你就可以自己寫quantity 啦，同埋 menu numbers。咁嘢食方面咧，佢有前菜啦、湯粉啦、拉麵啦、
檬粉啊、濱海唔知咩嚟咧，咁仲有啲係combo 所以人餐啦、飯啦、炒粉麵啦。另外佢都有個好豐富嘅飲品牌啊，肥水啊，全頁都係肥水。仲有班蘭系列咧，我可能會試班蘭系列啦，係啦。咁我諗好咗仲有食咩再話俾大家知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好啦，咁最後咧，我就嗌咗一個生牛肉湯可配牛舌。咁但係因為咧，佢淨係得一個 size 嘅啫。咁然後跟住咧係最大個 size，我問佢我食唔晒，可唔可以改個細啲？佢話唔得，一定係一個 size。我話 OK，咁是但啦。咁然之後跟住仲嗌咗杯班蘭三色冰。咁咧碗麵咧就已經到咗啦，俾大家睇幾大兜先。呢個咧就係嗰個湯麵，其實咧佢係大 size 嚟嘅，咁咧係勁大兜啦。咁然後跟住我嘅班蘭三色冰咧都到咗啦，亦都係勁大杯。咁佢亦都俾咗一啲芽菜啊、香茅啊、檸檬俾我哋咧。如果我哋唔想個湯頭再濃味少少，就可以落去咁樣樣啦。雖然話係生牛肉啊，但係其實啦，因為佢全部浸晒落去嗰個湯麵度咧，所以咧都已經唔係生牛肉湯，我呢邊熟牛肉湯可以淥熟晒啦，浸咗落個湯度。咁然之後跟住仲有牛舌啦、啲芽菜，因為個碗本身咧係冇芽菜嘅，可能佢哋覺得有啲人係唔食芽菜，所以另上掛。然之就放啲芽菜落去，趁個碗咧啲湯仲係熱嘅時候咧，多放啲芽菜落去咧，就淥熟啲芽菜。依家咧淥熟啲芽菜咧就可以開始啦，食啦，先試一試個湯啦。有啲鹹，但係牛味就唔係好重，係好鹹。比起上次喺 Harry Mall 附近食嗰個咧係濃味啲嘅，因為嗰個好太淡味啦。咁就試下啲粉啦又。個粉係唔錯嘅，好索到啲湯，所以食落去都有啲味。就試下佢嗰個本身應該係生牛肉嘅牛肉，可能因為淥熟晒已經，所以就有少少硬，但係佢嘅牛味係幾重嘅。然後跟住咧試埋個牛脷啦，咁佢牛脷咧有啲係個邊位啦，有啲係個心位嚟嘅。試個心位俾大家睇咧，牛脷係好腍嘅。雖然佢有啲厚度，但係不過咧佢都係好腍嘅，所以唔會話咬唔開。咁相比起牛肉咧，咁我更加中意牛脷多啲，因為佢腍身啲。咁就試埋個班蘭三色冰啦。咁佢呢個三色冰咧，其實同香港啲三色冰就唔同，佢有啫喱之餘咧，佢仲有豆豆喺入邊嘅。佢下邊咧啲豆咧啜唔到㗎，可能一定要用金筆。咁但係咧飲到佢好重嘅椰汁味之餘咧，佢都仲有好香嘅班蘭味嘅。呢杯嘢都唔錯啊，但係就有啲難啜啦，因為佢入邊啲豆卡住晒，可能要用筋筆咗下邊啲嘢食先，跟住先至可以啜到啦。嘗試唔好做大嘥啩，要完成呢碗嘢，因為佢真係好大碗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各位，我已經食完啦，好努力咁樣食晒所有麵，咁剩翻咧係幾片好韌嘅牛肉，咁我就選擇放棄，因為佢太韌啦，我都唔想咬佢。咁我寧願咧花啲時間去咬呢一杯嘢飲，有綠色啫喱啦。佢嘅啫喱係班蘭啫喱嚟嘅。所以咧係幾好食嘅。下邊啲豆咧，佢有紅豆啦、綠豆啦，同埋好似眉豆咯，唔知點解。基本上咧，佢啲豆咧都係腍嘅，淨係有一隻豆咧，眉豆個皮仲係有啲硬，都唔腍。但係紅豆同綠豆咧，都已經煲到腍晒㗎啦。但係佢飲到好脆弱啊，撳爆咗啦個飲筒，太脆弱啦！頭先 Blair 都撳爆咗一支飲筒，我亦都撳爆咗一支飲筒。好啦，大家咁我已經食完啦。間嘢咧，我望上去咧，雖然好似好大份咁，但係最尾咧竟然食得晒喎。咁我就唔肯定係真係叫份量大定係純粹我太肚餓所以食得晒啦。除咗佢嗰個湯咧鹹咗少少，同埋佢嗰個牛肉太韌之後咧，基本上牛脷係 OK 嘅。杯嘢飲咧都唔差，但不過個問題佢啲飲筒咧好易脆啊，咁所以就其實唔建議大家嚟嗌佢嘅飲品啦。咁呢間嘢我會覺得係叫中規中矩啦，佢太近商場。咁如果大家係喺商場附近唔知食乜好嘅話咧，都可以試下過嚟呢度嘅。咁就唔係100% 推薦大家一定話要過嚟食嘅嗰種，純粹係你哋有興趣啊喺附近先至過嚟咁樣啦。咁我哋聽日見，拜拜。